哇！呢度好旺噶噃。咦係喎，呢個樹係個廟嚟㗎，原來嗱嗱聲咩？呢度啲廟好台灣㗎，你睇下幾多嘢喺上面。平時都係咁㗎係嘛？佢不嬲都係咁樣泊車㗎，只不過你未見過咋係嘛？係喎，點解架啫浸咗半架落水都有嘅喂？咁點算啊？專登啊係嘛？點解咁嘅？係咯，原來呢度係馬路嚟嘅喎，點解會咁樣㗎？係啊。喂，係咪行啲冇車嘅地方咧？應該。哇！啲水走上嚟嘅喎。係啊，哇！乜嘢睇？哇！有浪嘅，黐線！喂，行下翻唔到去啊喂！喂，真係一個浪打埋嚟要跳起啊嗱，大家。Treat yourself to a tropical moment. Welcome to Cape. Look at that. 咩啊？係咯，咪個水位喺你後下邊咯。Juicy mango. Pure. 佢就係基本上係好似大澳咁，但係個水位喺你隻腳度嘅啫。係啊，一架船打埋嚟，咁啊瞓下咪斜咁咯。邊度有啊？呢個浪人係今朝喺度彈吉他個浪人，而家嚟喺呢度。哇，好近水啊！你唔怕浸嗰度嘆咖啡啊？哇，好驚啊！又有隻船行啦。咦？終於有茶葉蛋。即係呢個城市，即係呢一度係一定唔可以有浪嘅，一有浪就冚晒㗎啦。啲人就係住喺呢度㗎啦，個個都有個神台㗎，屋企出邊。咦？個個有個咩神台？嗱，呢度有一個神台。哇！喺屋出邊一個，屋入邊一個。哦，我哋就係頭先喺對面啊！喺對面嗰個 jetty 啊，嗰個就望到呢個玄武殿啊！嚇？係啊，啲印度人真係 visit，個個除晒鞋，咁我哋係咪應該除晒鞋咧？玄武應該唔使除鞋啫，係嘛？拜神要咁樣拜啊？唔係啊嘛？唉，你話咩話？係啊。哇，好藍啊啲水，都唔係好污糟啫。邊度啊？好多觀音啊！你嚟睇下，佢有呢啲咁嘅密宗嘢喎，係有西藏密宗嗰個轉啊，你過去轉啦，轉一鑊念一鑊啊！有得轉啊！
人哋用下邊嗰個。呢度神壇要咁啊，有冷氣涼噶，拜神可以咁噶。